哇！競爭咁大，有冇搞錯啊？9蚊9同埋10蚊啊！哇，攞命喎真係，其實應該點落去嘅嚇。咁同埋咧，大家睇見啦，係有皮、有肉、有骨嘅，係咪？小部位幾好啊！咁通常咧，你就食一嚿羊肉，咁飲啖湯。哇！下邊就嘆到，上邊就嗰個冬瓜煲好正喎！哇！大家好啊！我所在位置係西華路。咁啊，近日天氣變冷，我相信好多觀眾應該都知曉啦。咁啊，天冷咧，廣州人咧就最中意咧食一樣嘢叫做打煲。打煲咧其實即係打邊爐啊。咁咧通常咧打煲咧就會可能有多一層深啲嘅含義嘅，冇變嘢啊。就係你可能會去到鋪頭咁啊，食一啲佢哋現成燜好嘅煲，咁咧就叫做打煲啦嚇。咁啊就隻煲又唔同嘅喎，但係大概咁上下意思啦。一到呢啲時候咧，西華路就開始多嘢食㗎啦。咁啊今日咧我哋又嚟西華路，我老婆喺後邊過緊馬路。咁啊今日咧就唔雍和㗎啦。不過如果想雍和，其實而家呢個時間好啊，5點鐘未夠，裏邊人唔多。到而家呢個時間段非常之繁忙喎，好多車喎。咁係差唔多5點㗎啦已經，老婆過緊馬路啦。一次咧，我經過呢度我都見到嗱，佢係雍和海鮮酒家夜宵閘北水蛇粥遮神黃鱔煲嗰度遮住啊，係咪仲有水蛇粥食嘅咧？應該冇嘅喎。雍和一如以往都係咁嘅價錢，28蚊啫。跟住個燒鵝已經加價好多嘅，加咗好多個 percent 嘅啦，不過都係32咯，加咗4蚊雞啊，28，哇，加幅好明顯啊，10幾個 percent 啊。譬如嗱，中間呢間啊招商，我哋之前都做緊生意嘅喎，又揾晒代言咁嘅喎，但係都爭啲喎嚇。幫着這些員工啊，你確定了明天他有幾個？上次我哋去過花洲啊，呢個都幾好喎。呢個係15至20蚊，係講到最多人嘅就係呢個啦。呢個方記小食店，其實佢招牌好殘好舊嘅，大家睇唔睇見？就係要咁樣殘殘舊舊。其實我哋更中意右邊呢個嘅，係要呢啲殘殘舊舊先多人咧。咁同埋夜市準備開始咯喎。係因為亞運會已經結束啦嘛，係要開始翻，唔使食。咁都會有好多又有啦，化州牛雜啊嗰度係咪？真係咁勁嘅咩？喺化州？賺錢咯。哦，利潤夠。利潤夠啊！咁啊係，咁啊係。一串咁樣的鬼唔係。不過佢係好食嘅，即係我哋上次去過茂名食過啦嚇，都覺得幾好嘅。同埋仲有已經開始排隊嘅天寶食坊咯，佢仲要唔係5點開門，佢係5點半開門㗎，已經喺度排緊隊。哇！有間阿嫲。係喎，阿嫲涼茶鋪係咪特別苦啲㗎？呢啲咧就即係好方便嘅嘢嚟西華路食。喺屋企過嚟啊，坐地鐵；喺公司過嚟行路。不過其實對於遊客嚟講咧，佢嚟到廣州真係好興奮㗎。我就係最遊客好中意㗎。你換做我哋係遊客都係啦。即係呢啲多嘢食。係啊，而且走鬼檔你話怕唔衞生，呢啲好多都係固定鋪頭，更穩陣啦，係咪？現切羊肉呢邊啊賣下口立濕，同埋咧而家會開始多翻啲海外嘅人士翻嚟廣州㗎啦，因為之前因為佢哋都知嘅，你而家呢個天氣係最好㗎嘛，係咪？對於佢哋嚟講，即使喺廣州已經係可能會係最凍嘅時候啦，反而去到2、3月就不是太適合，到時會濕凍啦。今朝我食下。嗰個粽啊，如果觀眾啊，紐約係啊，咁啊佢啊唔食粽喎，佢係食腸粉嚇。廣州腸粉真係好食嘅。哇！今朝我咪就喺大德路咯，85萬啊！
係低度，不過佢係舊樓嚟嘅。太保直街，哦，上邊係大德路， 45平方85萬，租唔租到2000蚊啊？得啩？差唔多，要錢唔要貨，人民咯。係。有冇啲好少少？獨棟啊嗱，光復中。西華路啦，石圍塘嗰啲價錢都唔寫嘅。嗰啲新樓啊。啊，新嘅300萬啊，係咯，即係新世界284。嗰度啊，新嘅。284。284係幾多方啊？76方。度就比較有廣府味，又唔似西關咁殘咁舊。咁我哋計劃咁嘅，因為要食嘢嘅地方其實喺前少少嘅啫。咁我哋去市場買少少嘢先。嗰日啊，我經過西華路市場，見到啲大閘蟹幾好啊，爭啲想買，但係諗下嗰陣係朝頭早，中午嚟嘅，咁買咗啲蟹唔掂嘅喎，唔知今日會唔會買啲大閘蟹？係啊，唔知啊，今晚唔食，聽日食，好似唔係好啱。雞煲清湯羊，我哋咪食呢間，不過呢個都唔錯㗎嚇。哇，仲有得飲茶添啊，供應廣式茶點即係點心嚇。喺我哋嘅理解裏邊就係嗰啲全運會運動員嚟到廣州咧，咁啊有啲比賽員咁佢就係吃喝玩樂㗎啦嘛，係咪先？遊玩下，欣賞下美景咁嘅，話要飲茶邊？紅米腸係啊，蝦餃紅米腸，唔係好似話即刻叫嗰啲餐廳進駐佢哋嗰個酒店住嗰度。應該係點都得啊！即係佢要紅米腸喎。啊，咁啊就係啱嘅，點都得就。紅米腸同埋睇落似點都。同埋佢哋運動員食得到嘅嚇，唔似我哋食2嚿話飽，因為佢哋好拆得噶嘛。哦，燒鵝開翻喎，係咪以前嗰間嚟㗎？係啊。係喎，似係喎。係咁好啊，下次我中午買個飯盒打包試下先。掂啊！係，終於開翻啦！哎呀，係講緊來到嗰陣，我仲喺呢度翻緊工嘅時候，見到已經執咗笠。之後就俾咗螺絲粉。係，因為螺絲粉又唔掂，做下應該呢個屋係佢業主嘅，我估係嘛？做下哎呀唔想做咯，不如嚟做啦又咁嗰啲咧，思前想後咁而家做翻咯。呢個時間段未開始火爆，到中午好火爆，牛雜湯。嗱，以前佢咪就咁樣做嘅咯，呢度有相嘅，匿喺條巷仔度，應該就係老婆講嗰個牛雜湯。對面啊，琴日我咪喺嗰度食芝麻糊咯，同埋都天氣凍啦嚇，嗰啲炭爐雞煲開始火爆嚟呢度，嗰啲炭爐已經等晒出嚟啊！夏天都係咁嘅，哇！去前面嗰度食羊肉煲啊嘛，係食羊肉煲，佢啲羊肉炆得好腍嘅。小米加貴。哇！終於見到冇乜人啦，唔算多人嘅，都係排咗10個8個人嘅。我哋買少少菜，買啲咩啊？聽日煲湯飲係嘛？買嚿葛，然後咧，我哋出去食嘢咧，咁都係，譬如話講下聽日先啦嚇。聽朝我哋計劃就去番禺，咁啊中午朝頭早食到飽晒，夜晚翻屋企，但係你完全唔食又唔得，但係你話攤開晒啲嘢嚟食唔得。通常咧就會點咧？就會煲個湯，加少少主食，咁咧就係咁食噶啦。咁啊，可能佢抄翻啲骨出嚟啊，有骨啊，抄啲骨出嚟煲湯咯，煲啲葛啊，咁啊冇咁啊青菜咁嘅嘢咧。而家嚟買嘅咧就係、可能係聽晚煲嘅湯嘅料嚟㗎啦，唔算多人啊，算唔算多人啊？都係朝頭早多人啲，而家天氣凍。好快啲啊！市場都挺多人。真係亞運會啊，唔係有講亞運會，全運會喺個鋪頭。之前全部擺到滿咁啊，早2日嚟睇都係咁嘅，而家唔見晒，條路車都冇部嘅。不過咧都不減市民嚟買餸嘅熱情嘅，我哋去買啲嘢先。哇！競爭咁大，有冇搞錯啊？
9蚊9同埋10蚊啊！哇，攞命喎真係，哇！大家都要鬥平先得。不過如果話講品質先，唔好講平嘅，呢個係幾好嘅嚇。你已經好耐未嚟過西華路市場2樓呢度啦嚇，咁啊都係一如以往，有人會上嚟，因為呢度係會平啲嘅。而家差唔多未做啫，差唔多冇嘅。我見到嗰個節瓜本地嘅，我未見過咁貴，咁啊係正常啦，5蚊半賣到，所以咧就嚟呢度買啦。有冇喺後邊？冇啊。冇咩啊？果啊嘛。粉果，粉果就粉啲，煮咗又清熱啲，我覺得。好鬼耐嘅。係咯，好似擺咗好耐咁嘅。嗰度話咁細嚿嘅，先頭嗰檔靚啲喎。嗰度有老鼠啊，大佬！準備去攞嗰嚿果嘅時候，嗰個以為有隻老鼠啊咁樣，咁佢又睇得唔係好清係唔係喎，我唔敢買啊！仲喺度研究緊隻老鼠喺邊，定係決定買隻貓咧？都冇咁靚啊，7蚊啊要問，7蚊又不必喎，貴啊！我哋問過，佢仲要冇寫價錢牌，因為得佢有，另外一檔有老鼠，又或者冇咁靚嘅，跟住賣7蚊一斤喎，西朗市場3蚊半，係西朗平啲嘅。係正常啊！佢仲話都西華路都咁嗰次我啦，哋唔記得買㗎嘛。係上次買得太多嘢啦，唔記得咗。有成斤菜啊！買呢啲就平，真係恐怖。燒鴨20蚊一斤，碌鵝30蚊一斤，仲平過翻去開平食。我知點解樓上貴啦，因為啲走鬼唔見晒啊，所以走鬼咧，其實有時係都係會降物價嘅嚇。對面有幾檔咯，但係唔係賣菜嘅。2斤咁啊！係14蚊嘅14蚊，哇！真係犀利。真係啊！10蚊斤咯，咁你唔使要2斤豬肉噶嘛，係咪先？攞白菜算嘅。哇！真係。我諗5蚊一斤係差唔多咁上下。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喺即係，其實我哋已經好耐未去過其他市場買餸，大家都有冇發現？以往我哋係會去好多唔同市場啊，嗱，米斯路又去過啦，好似上一集咁，又或者係西華路，其實咧今次空手而回。包括我上一次咧，早幾日咧喺度買又係買唔到，買唔落手，可買可唔買。好賣好唔賣。係西朗就唔同啦，哇！出能力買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！羊肉煲、榴蓮雞煲，佢仲有榴蓮雞煲添。咁我哋係食羊肉煲嘅，先頭行過都冇客嘅，而家咧已經鎖住門幾添嗰啲位，居啦。係啊，2人坐呢度啦。又嚟眼花連連讀餐牌時間，財神清湯羊。咁呢個咧就東華東定東華西嗰度就有一間分店嘅。咁啊，冬天每年冬天我哋都會食一次㗎啦嚇。佢有2種食法嘅，第一個咧就係湯底，鍋底就23蚊一鍋，咁你食幾多斤都係23㗎啦。咁再加咧就你要肉咯。咁肉咧，如果你2斤係88，唔係2斤就65蚊一斤，1斤咧就88，咁梗係要2斤啦嚇。咁同埋湯底裏邊咧，我哋要清湯底，又係會已經有啲粟米啊各種啊喺裏頭㗎啦。我仲要雞煲咧，咁啊如果你係要個套餐嘅，話佢啊200蚊啊，咁啊有羊肉2斤咁咯，有羊血、羊肉丸，咁我哋其實食唔到咁多㗎嚇。因為就係我哋2個。係啦，個女都唔食㗎啦，咁啊有佢自己所以我哋淨係單點咯。另外仲有羊肉丸啦，或者淮山呢啲咧就做落去個煲底度烚佢咯，35蚊一碟魚皮餃，又或者係麵筋咁啊，各種都有㗎啦嚇。酒水啊、生蠔啊、
水魚啊、雞子啊，哇！食完之後，嘿，同埋仲有啊，呢個羊肉餃勁唔勁咧？非洲汽水都唔係一個好害人食物嘅價格啦嚇，可以啊，封麵同埋米飯，咁我哋應該唔會要叫主食㗎啦，夜晚黑娃娃菜。我哋嘅晚餐就嚟咗啦，咁下邊有個電磁爐嘅呢度 ，OK，咁啊羊肉就係咁樣樣嘅嚇，唔係嗰種肥羊片嗰種嚟嘅。咁啊已經有羊肚，我見到嚇，海底椰，仲有咩馬蹄，係咪？就粟米啊，肯定有㗎啦嚇。仲有杞子，咁啊有啲有好香嗰啲藥材味嘅，但係又唔會話搶咗啲羊肉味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呢個提供呢個腐乳啊，最緊要有呢個，好過癮喎！攤下先。攤下先。唔係，其實你可以飲啖湯先。飲就買啲湯。係啊，梗係飲啖湯先啦。嗱，你羹未食過咁，你不少少試下味啱唔啱啊？唔啱你咪叫阿師傅再加啲鹽咯。咁啊，其實唔使嘅。係啊，飲下啲湯先。如果唔夠咧，就可以再要啲蔬菜，不過冇得夠。我哋夠啦，兩個人2斤肉咧食唔晒。實食唔晒嘅，我啊中意飲咗啖湯先，同埋唔叫主食㗎啦今晚。係咪再晏啲就冇位啊？雞啊大把食羊啊依家。食羊就真係呢度啊！呢條街其實西華路咧好多食雞嘅，好多嘅，都唔差。就甚至乎入到啲巷仔裏邊都有。但係如果食羊咧，就係佢啊！所以點解我哋先頭話經過門口未開工唔入嚟住，去行下市場，其實行市場都冇所謂嘅。重點喺呢度，一到5點鐘就入嚟啦，係嘛？哇，好奶香味啊！有冇鹽？好少，咁咪好咯。有就肯定有嘅，但係唔多咯。哇，好好飲啊啲湯。夏天咧，你食呢啲就好吃力㗎嚇，亦都唔會有人夏天嚟食呢啲。但到冬天咧，哇，其實幾多喎都係啊。而且咧，佢28蚊湯底咧，其實係包咗好多嘢，唔係淨係得啖湯嘅，啖湯都要錢煮啊。咁啊，其實仲有粟米啊嗰啲都係包埋喺湯底裏邊㗎。嗰啲藥材味非常之好，好好。湯咧我就飲完啦，飲過一輪非常好。咁我咧就開始食羊肉啦。你識嗰啲咩睇幾大嚿？咁我啊中意簡單啲嘅醬汁嘅嚇，唔使醬就。其實唔使醬都得嘅，不過即係意思啊，跟翻個流程咁啦，唔好太多啊，搶咗啲羊肉味啊。其實應該點落去嘅嚇。咁同埋咧，大家睇見啊，係有皮、有肉、有骨嘅，係咪？啲部位幾好啊！肉嘅材料係好緊要，我哋廣府人咧食嘢咧，第一個就係真材實料先嚇。其他都係可以往後排少少嘅，咁啊羊肉咧都係你話搞到啲品質不是太好咧，咁啊客人就唔嚟食㗎啦嚇。好腍嘅，係嘛？你都食得到啊？食到。要求佢壓耐啲，係。都耐少少先上嗰度。縱使呢一嚿都已經睇上去應該會幾鹹嘅。但都唔會咬唔到，同埋呢個醬汁咧，應該係腐乳醬嚟嘅，有少少酒味，仲過癮咯。個腐乳有啲酒味好味。我試下，即係加下呢啲醬啦。就咁食都好食㗎啦，其實唔使掂呢啲醬。因為腐乳有一個咩醬？同埋咧，仲有講件事俾大家聽啊。譬如話有時我哋喜歡用炭爐咧，佢會喺路邊咁樣就一路煮住。但係炭爐咧比較難控制火啊，但係佢會一路暖住個身啊。就算你坐喺外邊，冇講話而家我要短袖，就算
再凍啲都得㗎。炭佬最好就攞嚟嗯，燒烤嘅啫。但係炭佬咧就比較難控制火候嘅。係壓滾住嘅。即係你唔可能話滾咁上下，我拎開佢咁，冇可能㗎嘛。係啊，壓滾住。佢係會一路滾住嘅。對於嗰啲一路滾住都冇問題嘅食物咧，係得。上次我清遠食嗰個雞啊，係啊，好衰好個雞嘅，但係食到後段咧，你會食得好急，你就冇得慢慢嘆啊。而且咧，佢係會乾水喎，咁啊，但凡個老闆忙少少咧，佢每日加水咧，影響到嗰個味道㗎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用電磁爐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、你覺得佢講得啲火大嗰頭，你撳細佢，甚至乎熄埋佢，多到唔夠咧，你開翻大咁啊得。至於廣州人咧食羊肉煲啊，亦都唔係嗰種快餐文化啊，坐低嗱臨食完就走啊，係慢慢嘆嘅。每一嚿咧，係啦，你唔可能話天氣好熱啊，打颱風食羊肉煲冇嘅。你過嚟得唔得？打颱風都可以食。打颱風都可以食。係35度。唔係係咁嘅嗱，等我畢埋嚿嗰種啦，慢慢講啊。呢啲可以啊，咁嘅，因為羊肉煲咧唔係淨係食嗰陣會暖身，食嗰陣固之然暖身嗰個咁大煲就喺你面前啦，係咪？而係咧羊肉佢裏邊咧脂肪係會比較多，你食完咧係會暖身嘅。咁啊再加埋啲藥材啊各種咧，咁如果你夏天食嘅話咧，其實係會比較補啊，補得多過頭嘅。喺我哋廣府人嘅哲學裏邊咧，佢唔同話韓國人夏天咧係要飲嗰啲人參湯嚟補翻流失咗啲汗，咁人哋又係要咁樣啊嚇，每個地方氣候都唔同。我哋咧冬天先食羊肉咧就補身，即使食完之後個身都係會熱。就正如好似我哋之前向江西咁人哋嗰度係要食辣嘢先得㗎，太寒涼，天氣好陰凍，甚至乎咧，如果唔食辣咧，佢哋仲補充唔到嗰啲鹽分啊，咁唔好咁啊，會病㗎嘛。咁我哋大把鹽啊，唔需要擔心啊，講古代啊嚇。咁至於我哋食呢啲羊肉煲咧，都係同樣道理嘅。咁至於你話白切雞啊，咁即係日日食都得，冇問題嘅嚇。天氣凍就真係最啱。嗱，大家再諗下，如果翻去以前啊，你喺廣州要打個煲係不容易嘅。阿靚仔得手啊！首先你要將個爐用得到係嘛？唔難唔容易嘅。依家梗係易啊！好啊。至於老婆咧就話食到個身已經軟晒，係啊。啲湯又好。啲藥材味啱啱好喎嚇。一拎兩樣咪西人菜同生菜，冇西人菜啦係嘛？而且咧佢係啊，我畢咗。佢煮完之後咧，佢嗰啲湯啊，唔好話變濃咗之後變到好鹹，佢唔係落啊好多鹽咁樣去冚住一啲雪藏嘅味。嗰啲牛肉唔係羊肉嘅品質係好高嘅。有啲唔靚嗰啲咪要落多啲其他味道嚟冚住佢咧，呢度唔使嘅，所以叫清湯羊就係咁解啦。海底椰，唔係海底椰啊！哦，真係椰子哦。我仲有蔗啊，甘蔗，就馬蹄咁啊，冇咁熱氣咯，冇咁燥熱咯。試下個羊肚先啦，喂。病滿。哇！天冷啊呢度。哇！嗰個羊肚真係好好，又唔會太厚，又咬口。因為我最中意呢啲部位嘅，有少少骨，又唔使咁多皮嘅。老婆中意皮多啲，咁其實識食應該係多皮啲嘅。咁其實好多客人嚟到呢度咧，都係2斤起叫嘅，梗係2斤先啦。咁如果地方啊88或者100幾啊。如果好似我哋2個人咁咧，
就咁樣一煲就夠啦。咁但係如果多人啲咧，你可能再叫多啲蔬菜啦，再過多啲羊肉丸落去咁咯。記唔記得我哋喺海珠區啊間108啦？係啊，嗰個都好。少少，一斤有一兩人集上啦。嗱，而家咧差唔多6點啦，唔好話真係一斤啊，俾咗上座率都坐滿啦，得翻一張預訂嘅台，未有人坐咯。老闆娘仲叫杯奶茶翻嚟慢慢嘆添。咁通常咧你就食一嚿羊肉，飲啖湯，叫試下老婆呢個醬汁啊！呢啲肥嘅先食，呢啲大少少肥嘅。佢嗰個蒜頭多啲，都好香。好正啊！我調呢個。不過話時話，其實而家都唔係好凍，但係咧有北風啊。其實而家21攝氏度，但係北風。又入得好靚啲天。係呢幾日啲天氣好靚。藍天白雲。今朝我行條街見到嗰個天咧，好似去到澳門威尼斯人上邊個天咁，一模一樣。最靚而家先。一年之中最舒服呢啲天氣，凍又唔會太凍，有少少涼風。夏天啦，有藍天白雲，唔係個熱凍啊！夏天嗰啲雲發光嘅都。好飲啊！其實真係好飲。佢點解可以煮到咁好飲嘅？飲到後段咧，你會睇到佢上邊有層衣嘅。哇！都幾多喎份量嚇？幾多啊？足2斤。有一啲人話2斤啊，係啊，好少嚟嘅。其他嗰啲搭埋落去咯，呢度唔係，而且部位好靚啊！最好我呢個唔係最靚部位嗰款嚟㗎咯喎，我中意食呢嚿。上次我哋喺呢個仲貴過呢度，的貴唔對。係啊，呢度性價比係好高，所以咁快坐滿咯。呢邊好似仲旺過東華東嗰邊，因為始終西華路咧好多人嚟食嘢，東華東嗰邊唔算一條美食街，中華廣場都算旺，但係行過去始終不及就喺西華路咁旺。呢度就喺邊度咧？對面就係市場啦，隔離就係排隊嗰個生煎包嗰度。非常火爆，最尾埋單160幾蚊，好多人啊，已經坐到滿，係。隔離係食燒鵝，就係燒鵝瀨隔離咯。咁其實咧，呢間燒鵝瀨咧都值得一講嘅。埋單係166呢個燒鵝瀨粉咧，其實喺成條西華路主打賣燒鵝咧，其實得佢呢一間嘅。你話唔好食梗係唔知㗎，係嘛？咁但係你話正唔正宗得過東莞嗰啲咧，咁就有段距離喎，就係咁啦。咁都多客人嘅，遊客最愛咯。點解咁多西華路？唔係冇原因嘅。唔識揾就梗係話，食埋嗰啲網紅店，即係比佢前面嗰啲咧嚇。唔係嘅，咁又咁好，人哋喺外省嚟到，就係等咗幾個月，係唔係淨係個食物個味道㗎嘛？你咁前未食過咩？係咪先？食咗要飛咩？咁但係嗰個情緒價值係好滿足㗎。我哋去外國旅行、馬來西亞旅行都係咁啫嘛。其實你話嗰碟咖喱有幾好咩？未至於。但係價值就係你食咗好開心同埋好期待，係啊，長期都係咁多人嘅。長期咁多人，呢啲只能夠當小食。係。即係你要食好多種咁樣食小食啊。咁啊排下都排埋隊啦嚇。隔離15蚊2杯。哇！不過你講到話真係啲生煎包啊、煎餃或者呢啲咁樣包住煎嘅嘢，我會更喜歡去翻嗰個煎餃嗰度咯，即係對面城醒煎餃。但係呢啲食完之後喺社交平台呃唔到拉啊嘛，係咪先？又多咗間食粽嘅，咁樣喎。食粽係，而且零食店啦，買支汽水咁。
有啲唔同嘅版本，後生最中意嘅，咁啊繼續過隔離排隊咯。仲有啊西樵大福餅添啊，6蚊嘅。咁其實係一種良性循環嚟嘅，越嚟越多美食。呢個賣種，即係唔同種類嘅美食都有，咁係好嘅，唔係全部係啦，全部做一樣嘅，同埋仲係嗰啲咩燒魷魚嗰啲咧？係啊，你係要喺西華路先食得到咁啊啱咯。而家廣州嗰啲嘢咧，即係好本土嘅。嗯。唔係話嗰啲咁嘅咩川菜南菜嗰啲。嗯。哦，呢個做埋姐姐煲添咯喎，再送2支啤酒咁係嘛？姐姐雞。鐵板牛肉都幾好啊！有食唔食糖水啊？呢度榴蓮糖水係啊，一樣噶，同一間，識唔識啊？榴蓮糖水食唔落啦。好怕凍㗎，所以佢好中意食羊肉，係有道理。佢個人咧係會暖好多嘅，因為我呢啲冇所謂，即係都係咁嘅啦，個身都係咁熱。但係佢嘅佢怕凍啊，食完之後咧，事實上都係因為佢有啲藥材喎喺裏邊咧。咁啊食完之後咧，嗰啲羊嗰啲脂肪啊嚇，暖啊成個身都。有一部分今日我咪喺呢度食雲吞麵咯。執咗啊！隔離呢個梗係執咗啦，遲啲又會開翻㗎啦。早幾日我就喺度食雲吞麵，還可以啦。不過我中意財福多啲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，其實都可以嘅。係。呢度平啲，仲有飯食。啊，呢度有啊，茅根竹蔗水啊。係啊，咁梗係廣州平㗎啦，物價。你仲要喺市場對面。係啊，佢話一個蝦子麵50蚊啊。唉，梗係要啦。豬肉檔咁當然啦，豬肉唔係喺隔離檔攞過嚟嘅。一到星期五啊，仲要呢幾日又凍咗喎，又開完亞運會喎，唔係全運會喎，咁咧西華路變得熱鬧啊，啲車又行得到入嚟啊，咁幾旺。講到最旺啊，雞煲啊呢一間。係食雞煲就係嗰間。已經排隊排到咁啊，啱過6點。坐喺門口啊，嗱你啊。係咪排緊隊㗎啦？已經係。唔知等到幾時㗎？威少。威少啊。係啦。佢有2間嘅。喺行前少少光復路有一間。但係清湯羊就係嗰間。就係先頭嗰個最好啊！你又唔好走咗去雞煲嗰度食清湯羊。係啦。清湯羊嗰度食清湯羊。係啦。雞煲嗰度你要食雞煲咧，就翻返嚟食雞煲。係啊。好專業嘅，廣州食都。對於呢啲咧，廣州人係好執着嘅。好執着㗎。係。即係嗰度食咩，你又跟住去食。其他嗰啲冇乜所謂。米粉喺邊度咁樣係嘛？行咧，嗱呢度食芝麻糊、杏仁糊啊，啲遊客最中意睇呢啲啦，現場磨嘅喎。真磨嘅，多咗好多唔同嘅鋪頭，唔係淨係嗰啲好 local 嗰啲食餐廳啊，嗰啲有時候客人咧唔係咁容易接受到嘅，咁啊多咗啲賣下呢啲冰箱貼啊咁咯。對面咩危樓啊？危樓搞唔好啊！要等個業主翻嚟簽名㗎嘛，俾錢喎係啊，可能個業主喺美國咁啊，咁點咧？食螺絲粉啊嗰啲好專業嘅，而家講真。係啊。呢度食腸粉嘅。有呢個興旺雞煲又係。打埋煲而家啦。咦，幾正啊！冬瓜煲添啊！嗱，戶外可以㗎嚇，大家記住啦。咁樣先最寫意㗎，係啊。哇！下邊就嘆到，上邊就嗰個冬瓜煲好正喎。哇！哇！好過一碗雲吞麵賣啦，梗係幾勁！大家睇掂，想唔想試下？我哋見過有觀眾喺香港，不過唔係今年啦，專程翻上嚟呢度食㗎，唔係唯一川菜，嗰度仲有一間紅城，呢間嗰度我哋啱先隔離都仲有一間。以前一路都係啊！成條街都係川菜啊！唔係好多外省菜㗎。哦。咩包括咩大餅啊嗰啲㗎。哦。就梗係冇咁多嘢食㗎啦。係，因為而家人哋個遊客喺四川嚟呢度食四川菜，冇道理㗎係嘛？
咁解啫嘛。即係本地菜多咗好多。嗯。川菜可能要去到深圳。天河。啊，天河。深圳都唔多，深圳係湖南菜。係。湖南菜同埋潮州菜。係湖南菜、潮州菜。入夜啦，嗰啲走鬼檔就出嚟啦，因為咧已經係今晚咧就喺深圳嗰度閉幕式啦，全運會。咁啊，之前即係或多或少都要管理嚴格啲嘅。嗰條鰲魚去咗深圳出。先咧，我哋就諗住今晚去睇燈光節預約，就睇嗰條魚嘅，有條魚。嗰條魚係喺陳家祠定係邊度上邊嗰個門楣上邊嗰條魚嚟嘅，咁啊變咗一條識飛嘅魚啊！今晚閉幕式去咗深圳，咁啊冇計啦，係冇緣分啦。冇得睇。嗯。睇下過幾日睇下咯。過幾日會唔會翻嚟啊？好。好靚啊！嗰條魚。梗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為咗助力呢個廣州旅遊啊，想多啲遊客上去廣州塔咧，嗰兩隻大灣雞咧亦都走埋上去廣州塔，想多啲客人上去睇下佢咁啊，係幾有趣嘅。嗰個嘢嗰啲周邊蘇芬啲人賣6億，哇！嗰啲周邊啊，真係犀利。即係要多謝嗰個老師，其實咧係咁嘅，有兩種啊。佢有一個咧毛茸茸嗰隻咧係啲武術學校嗰啲男仔嚟嘅，12、13歲嗰啲。即係嗰個大學生。係。同埋嗰間佛山嗰個武術。其實係咁，係幾個環節喺度嘅。首先咧領導唔好 stop 咗佢，唔好見到喺度古靈精怪又話咁唔得咁唔得。廣東喺呢度做官嘅咧，就唔會有咁封閉嘅思維，呢個係第一個。啊，如果一睇見佢搞震咁話唔俾，咁就冇㗎啦，係嘛？第二就係真係嗰啲小朋友咧，係真係開心玩，而唔係走去聽老師行左右唔係，咁啊行嚟行去。咁啊第三咧，佢亦都係好醒目，揀咗嗰班武術學校嗰班小朋友，佢哋梗係好動啲㗎嘛，13、14歲。你揾大人鬼同你咁樣。係啦，頂唔順嘅體能。咁啊再嚟咧，第二個咧就係運動場裏邊嗰啲充氣公仔啊，充氣嗰幾隻嗰個海豚啊，嗰啲咧就係啲大學生平時咧就跳街舞，即係 hip hop 嗰啲咧咁嘅，咁嗰啲又倒立又點樣好多花款玩㗎嘛，就係嗰種。啊，咁啊，所以幾旺啊！一路行都好多嘢食。但係呢個夜市未開始喎，啊，佢唔係必然會有㗎，大家記住啊！可能今晚都會有嘅，呢個就要碰運氣咯。如果各位翻嚟廣州，想揾啲夜市行下，邊度有觀眾問㗎啦。喺廣州邊有夜市？其實市區係冇嘅，我哋同大家講。嗰啲夜市其實啲嘢唔好食嘅。係第一啲夜市唔好食，唔係我講市區啊。你去到可能上次去佛山嗰度。唔係，嗰個邊係市區啊？我講呢度呢啲先係市區，搭地鐵去得到嘅。呢啲唔叫夜市啊，嗰啲百家邊嗰啲先叫夜市。咁冇計啊，冇啊，咁就。呢啲叫美食街。美食街嚇。夜市係指嗰啲美食夜市啊。咁呢度都美食夜市啊，不過有時出，有時唔出啫嘛。冇㗎啦，佢哋打交啊，唔俾佢哋買啊嗰時。哇！好凍啊！又係羊肉啊！佢哋一路都係做羊肉，呢度酥好多嗰啲味，都係要用個炭爐煲。佢未必係炭爐嚟嘅，我估。真係炭爐喎，係炭爐啊！幾錢啊？冇寫幾錢。咁正因如此咧，雍和都生意都差咗好多啊，搞到啊，個個都走晒去食啲羊肉煲啊，冇乜人食乳鴿啊，係咪？好似冇咁火爆，感覺上。咁啊係，要入到去先知嘅。都坐滿坐晒出門口咁啊啦，連食腸粉都要坐埋出門口。係執咗3間。有開有執咗3間，佢見到有啲係新開翻嘅，飲牛奶嘅咯。飲牛奶又拖魚啊，因為呢間幾好嘅腸粉又有飯食。大家如果嚟到西華，不過其實我就唔係好建議，唔係佢啲嘢唔好食，而係咁多美食你食澱粉質飽咗，冇乜必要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想坐得再企理啲嘅，咁其實呢度可以嘅嚇。係好多後生咧都可能星期五會唔會早啲收工，咁啊專門過嚟買啲嘢食啊。前面兩位靚女咁樣買翻去，究竟係遊客啊，有陣時打工咧，咁就不得而知啦嚇。而家咧北方開始凍啦，咁咧最暖咧，你咪海南梗係唔計啊嚇，大城市咧就係廣州，咁啊嚟呢度梗係
第一就係美食啦，係嘛？哦，車輪餅係啊，前邊斜斜地嗰間。不過要排隊啊，而家唔知。上次買過一次啦，買完之後又排隊啊等幾鬼耐啊，係好食㗎。即係你喺度先落咗單先啦。咁我哋跟住行去第度行下先，跟住再翻轉頭攞咯。排幾多人？因為佢逐個整啊。係啊，佢唔係197號啊。係嘛？佢原先就喺先頭清湯陽隔離開檔㗎，後來搬咗過嚟咯。賣幾錢啊？7蚊、9蚊、12蚊、7蚊，加5蚊啊，多杯檸檬茶。哦，仲有檸檬茶添。小妹妹幾可愛。哇！坐晒出門口喎，呢檔又新開張啊！西華路就係咁啊。正如好似老婆師頭所講，你話執笠有冇？梗係有嘅，有乜理由冇執笠嘅？呢間新開張係食咩啊？都係打鋪，咁樣先係好事嚟㗎嘛。會一路有汁有開嘅。嗯。而家食咩？姐煲啦哇！鼎泰居，下次試下8.5折添喎，仲要。我呢個雲吞麵其實幾好食嘅，下次試下啦。呢個雲吞麵啊，廣州湖南菜㗎。一次行過我都同大家講，大家睇唔睇到發生咩事？一樣係咁樣排隊嘅喎，黑媽媽都。呢度又好食。排隊食三文治咯。食三文治啊。係啊。佢好食嘅原因係因為新鮮啊嘛，落咗單即刻做。即刻做，你要即刻食。或者佢整定1-2份嘅啫。你過後就唔好食。佢仲要話，如果你打包就唔好買呢款啦，咁講嘅個老細。咁多人排晒隊喎，黑媽媽咁喎。如果唔係睇見啲人玩手機，以為呢度冇人啊，撞埋去撞落個靚女度。跟住呢邊就好多人排緊隊咯。哥林多啊，耳打樣啊！佢寫住等，就諗住買啲翻去聽日嘆下先。不過聽日唔好食嘅，一定係現場食。我買過真係好好食嘅。呢度原先垃圾站啊，黑媽媽成條西華路最核突呢度咧，有錢點會唔賺咧？買籠即係舊回收嗰啲。嗱，隔離即刻就已經有茶檔噶啦嘛，租得到出去。最後一間最火爆嘅就係珍珍。應該大家都知道珍珍係食咩，知唔知？食姐豬腸粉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從以前6蚊一大兜，食到依家30幾蚊一兜，咁都正常嘅。旺起嘅咧，其實第一間係珍珍。係啦。即係成條真真正正會有啲叫做網紅嘅感覺，當時都仲未叫呢種名嘅，即係啦，好相傳話，西華路食咩嘅珍珍啦，咁其實就係呢度㗎。我呢度粗地都冇。幾靚嚇，食糖水嘅嚇，前邊先係珍珍。咁咧，亦都係我之前都講過㗎，即係好多咧喺社交媒體大叫話，唔好食唔好食，都話掟你去江西，唔好話3個月啦，你3日啫，你翻到嚟你就追住嚟食㗎啦嚇，就係呢個。而家都係遊客居多㗎啦，食珍珍嘅。有冇唔係遊客咧？有冇本地老街坊咧？都唔係冇㗎，多數係遊客居多嘅。講即係俾你聽，我話你都過嚟嘅。而家翻到嚟咧，如果去珍珍食嘢，如果唔喜歡佢嗰個姐豬腸粉太多油咧，其實可以叫個牛腩河粉啊，都幾好嘅，佢個醬汁做得。因為牛腩咧，你無非幾樣嘅粉，其實就冇難度嘅，唔好攞呢啲咁差得㗎啦。就係個牛腩炆成點，佢牛腩係好嘅，就係個湯底啊，呢3樣嘢嘅。個湯底係幾好味嘅，我要翻嚟試下。麗林收工㗎啦，係啊，呢度就係麗林啦，仲有英姐餃子喎，開到嚟呢度添。仲有我哋好中意嘅煲仔飯，我隔離呢度又開咗個台北食堂啊！嗰啲加盟嗰啲嚟嘅啫。咁隔離嗰個糖水鋪就執咗笠。呢棟遲啲我哋又可以嚟食煲仔飯㗎啦。咁啊呢個咧就喺我哋心目中頭5位咯，係啊，位讚幾好，又坐得舒服。呢一隻大肥貓走啦，怕醜啦，邊間鋪㗎？
哇，肥到咁凄涼嘅，係啊，咁肥啊，肯定係啊。家養嘅有，見到隻大肥貓啦嚇，走啊隻貓，起碼超過10斤，肥到鼓聲啊佢，摸佢個下巴啲貓，我覺得好舒服。俾佢捉住隻貓。開過。哇！有冇1噸啊？好耐未見過咁肥嘅貓，係啊，有唔都係到手啊！黃色呢種最容易肥。係，如果我養我會養黃色嘅，養呢種啊因為會肥啊嘛。咁啊囉嗦滲氣都要同大家講多次交通路線，其實好簡單。前邊呢個彩虹橋地鐵站 A 出口就係最近嘅地鐵站嚟㗎啦，8號線同埋11號線， 11號線，交匯站嚟嘅。冇錯啦。咁啊，好似廣州東站已經係開通咗11號線換乘㗎啦。如果各位香港嘅觀眾翻嚟玩，咁啊廣州東站落車，然之後咧就坐11號線可以直接嚟到呢度，唔使轉嚟轉去。係啊，嚟到食兜清湯羊都抵㗎啦。係啊。唉，食完暖粒粒啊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，玩完哋嘅貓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廣州東站喺邊度？喺呢邊嘅呢度，哇幾多線？3條線。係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就係坐和諧號翻到嚟咁廣州東站啦，你就唔使下下去到南站，南站係好，南站係快，但係咧南站咧。南站嗰度番禺嚟嘅。南站咧，我都未揾到南站喺邊啊！唉，真係揾到啦！嗱，南站你要咁樣滾，跟住西華路我都未知點轉，嚟到呢度轉咯，西華路。但係你東站唔同啊嘛，東站呢一陣就嚟到啦，係咪？唔使轉線啊！呢度係，起起身就7、8、9、10咁到啦，係咪？幾個站就到呢度㗎啦。而且我同你講，東站落車咧，行去地鐵站好近嘅，南站呢一條線其實好遠嘅。有40道門，40道門啊，最長係佢㗎咁多條線，即係黃色呢條11號線，一個環迴線。環迴線啊嘛，佢唯一嘅壞處就係車次比較疏啲，但係有位坐，包有位坐。係啊，佢唔似6號線嗰啲咁樣包冇位坐。係啊，嗰啲咩5號線、1號線、1號線、3號線死得啦嗰啲。3號線係，就嚟。